大家好，我係 Mia， 今期咧嚟到向西村站啦。咁今日咧唔係過嚟食雞煲嘅，係想帶大家去睇一個大一房一廳帶齊家私家電可以拎包入住嘅一個住宅單位啦。咁睇翻 Mia 而家嘅位置咧，係喺向西村站嘅 C 出口啦。今期我哋要睇嘅單位咧就係地鐵口上蓋嘅住宅單位啦。咁呢度嘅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嘅，咁係得益於佢呢個地理位置係非常優越啦。咁佢係離兩大關口都非常之近嘅。咁喺呢度去到羅湖關口呢，如果話係坐翻地鐵嘅話呢，我哋係可以過嚟呢度坐翻9號線，一個站就可以去到人民南站啦。咁嗰邊呢，步行5分鐘就可以去到關口啦。咁全程呢都係10零分鐘嘅啫。如果話打車就更加方便啦。呢度打車過去羅湖關口呢係6分鐘嘅。咁如果大家話係想去文錦渡過關嘅話呢，打車過去係4分鐘，佢嘅直線距離咧係800幾米，其實行路都可以行到過去啊，但係要稍微耐少少啦，10零分鐘咁樣啦。咁如果大家話係住喺呢度咧，除咗交通係咁便利之外咧，呢度嘅美食都係非常之多嘅。我鏡頭轉過嚟俾大家望下啦。咁對面咧，佢係有啲店鋪咧，可以見到係有蒸飯啦，有茶餐廳啦。咁後邊咧仲有海鮮酒家嘅。咁樓下啲底商係非常之多啦，有快餐啊，有腸粉啊。咁望翻過嚟，我哋屋苑樓下啦，都見到有煲仔飯啊，有快餐店嘅。咁如果話係喺呢個方向行翻入去呢，嗰邊更加之多食鋪，係揀都揀唔晒嘅。咁我哋日日如果話唔想煮飯嘅話，落嚟呢就可以話日日都可以食到唔同嘅飯菜噶啦。如果大家話係中意話想煮翻兩味嘅話，其實我哋屋苑隔離咧有個榮城嘅肉菜街市啦，就可以過去嗰邊買翻啲新鮮肉菜水果噶啦。如果大家想話行翻商場嘅話，我哋屋苑側邊咧有個華潤萬家嘅，咁呢度咧去金光華廣場、去鑽石廣場咧都係步行都可以去到嘅，大概就10分鐘咁樣啦。好啦，事不宜遲，我哋依家上去睇翻個租盤單位嘅質素。我哋依家嚟到屋苑樓下嘅大堂啦，咁帶大家睇翻呢邊個大堂嘅情況。咁鏡頭轉過嚟咧，可以見到佢係有 sofa 嘅休息區嘅。咁呢度係有24小時嘅安保服務啦。咁我哋行去前面帶大家睇下佢嘅梯戶比嘅情況。咁佢係一個3梯14伙嘅設計啦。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去23樓，帶大家睇翻個具體嘅情況啦。我哋依家上到23樓，咁帶大家過嚟睇翻45平方一房一廳東北嘅朝向。咁入到嚟咧，可以見到佢配嘅係智能門鎖啦。咁隔離咧仲有塊鏡㗎喎。咁我哋可以執翻正就出門口啦。咁入到嚟咧，可以見到佢成個空間嘅光線咧都係比較光猛嘅。咁呢度咧就係有一個到頂嘅鞋櫃，個儲物空間就非常之足夠啦。咁我哋打開睇下，咁佢裏邊咧就做咗斜廚房嘅設計啦。咁下邊呢個位我覺得非常之好。咁如果我哋係有啲長靴嘅話咧，就可以擺翻呢個位啦。咁望翻過嚟呢邊。咁呢度咧仲有一個補充嘅鞋櫃嘅，都打開嚟睇下啦。咁呢度同樣係做咗斜廚房嘅設計，咁佢兩個鞋櫃嘅話，我諗擺幾十對鞋都唔成問題嘅。咁望翻呢個位置，咁呢度咧就擺咗張餐台，3人嘅餐台，咁就唔算係特別闊落嘅，比較緊湊少少。咁望翻個隔離咧，有個雙開門嘅一個雪櫃啦，都打開睇下裏邊嘅情況。咁裏邊咧就比較乾淨同埋新淨嘅，冇異味。咁我哋入去睇下個廁所嘅情況先。咁廁所就喺隔離啦。咁佢係有做到乾濕分離嘅，係兩段式嘅一個設計啦。咁佢企缸位嘅話，一個人喺度沖涼係完全冇問題嘅。置物架係有嘅。咁呢邊咧，花灑同埋淋浴頭都係配齊噶啦。咁望翻過嚟呢邊毛巾架、馬桶啦、鏡櫃、洗手池都係配齊嘅。咁我哋入去睇下廚房嘅空間。咁廚房咧就有趟門嘅，可以避免啲油煙飄到出嚟啦。咁我哋可以見到佢做咗一個 L 字形嘅操作台啦、星盤、抽油煙機同埋煮食爐都係有嘅。我哋行近少少睇下佢個狀態先，都比較乾淨同埋新淨嘅，冇油煙。OK。咁可以見到下邊其實仲有少少嘅儲物空間啦，都打開嚟睇下啦。
咁平時有啲電飯煲啊、煲湯嗰啲煲啊，就可以擺翻呢個位啦。咁上邊而家咧仲有少少嘅私人物品啦，就係上一手租客留低嘅，咁到時都會清走。我哋入嚟睇下個生活小露台，咁而家咧就擺咗個熱水器啦，通天然氣嘅。咁呢個位置咧就擺咗個洗衣機。我呢度都比較通風透氣嘅喎，好涼爽。咁我哋入去睇下個廳嘅情況。咁個廳嘅開間咧，其實都算係比較闊落嘅，目測咧大概係3.3米咁上下啦。咁呢度咧就擺咗張白色嘅 sofa 啦，我哋都行近少少睇下個 sofa 嘅保養情況。咁 sofa 個保養情況咧就一般啦，因為白色 sofa 咧始終都係唔襟邋遢嘅。咁佢見到咧係有啲黑色嘅一啲痕跡啦。如果係做翻個清潔嘅話都 OK。咁呢度咧就有張茶几啦，咁對面咧係有部55寸嘅小米電視啦。咁我哋入去睇下個睡房嘅情況。睡房嘅空間其實都 OK 嘅，比較闊落，都舒服嘅。擺咗張1.5米嘅床啦，咁隔離仲有個飄窗，咁上邊咧就擺咗個床頭櫃嘅。望翻過嚟呢邊咧就擺咗張梳妝台啦。咁其實佢呢個梳妝台呢個鏡咧係有燈嘅，係可以開嘅。咁呢度咧有一個到頂嘅衣櫃，都打開睇下裏邊嘅空間。咁裏邊嘅深度 OK 嘅。咁而家咧就仲有啲雜物啦，咁到時係會一並清走嘅。咁我哋講翻呢個戶型嘅一個報價情況啦。咁呢個戶型嘅月租金咧係6500蚊一個月嘅。咁我哋依家落去樓下同大家做翻個總結。我哋依家落到屋苑樓下啦，咁想帶大家睇翻呢邊嘅實景啦，同埋做翻個簡單嘅總結嘅。咁其實呢個小區佢嘅樓齡就比較舊少少啦，但係佢個安保服務係做得 OK 嘅。咁前面咧係有一個小區嘅大門啦，咁佢係有門禁系統啦，咁需要嘟卡或者係人面識別先可以入到嚟。同時咧，我哋屋苑樓下咧都係有門禁系統嘅，咁入邊咧仲有24小時嘅一個安保服務啦，所以住喺呢度都比較安心嘅。咁我哋望下周圍嘅環境啦，其實佢個綠化係做得 OK 嘅，雖然佢個樓齡係比較舊少少啦，但係個物業咧都做得 OK，咁街道咧都係冇垃圾嘅，比較乾淨啦。咁我哋就講翻佢嘅一個收費個情況啦。物業費咧係3.8蚊一個平方嘅，停車月租卡咧係250蚊一個月嘅，民水民電嘅一個收費標準啦。咁6500蚊租一個大一房咧。個性價比其實嚟講咧就一般般啦，但係冇辦法，近關口嘅物業咧個價格咧就係要稍微高少少。咁如果大家咧係話想一個人都住得舒舒服服、住得闊落啲嘅話，又想話可以瞓多陣近關口啲，就可以話揀翻呢個位置啦。咁呢度咧，除咗係翻關口近之外咧，呢度嘅生活配套同樣係非常之豐富㗎啦。我哋屋苑周圍咧係非常之多食鋪嘅，同埋有華潤萬家啦，都好近金光華廣場嘅，所以話住喺呢度咧個生活氣息係非常之濃重嘅。咁如果大家係對本期嘅租盤感興趣嘅話，歡迎掃碼添加 Mia 嘅聯絡方式啦。屏幕上方有2個二維碼，歡迎大家掃碼添加 Mia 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如果大家覺得本期嘅內容分享得唔錯嘅話，唔該幫手點 like 支持下，同時 follow 埋我哋嘅頻道，我哋會持續更新深圳嘅樓市情況俾到大家。下期再見。